前幾日出咗段片咧，就係講有關尖沙咀酒吧嘅命案嘅。咁本來我諗住星期一出嘅，因為我以為左口咧就喺星期一提堂啊嘛。咁所以我就諗住等埋去提堂先至出啦，睇下會唔會喺提堂嘅時候有啲咩特別嘅嘢，咁我可以順便講下啦。咁點知原來佢係星期二先提堂啊，咁所以咧我就唔等啦，就喺星期二嘅早上咧就出咗上一段片啦。咁所以上一段片我係冇講到有關提堂嘅嘢，例如佢話佢唔想俾警方看管啦，就想去懲教處還押啦，因為佢話警察對佢好暴力啊，冇閂門啊，又冇涼沖啊，咁所以就要求裁判官咧就唔好判佢俾警方看管，就希望判去懲教處嗰個看管。咁呢啲嘢我上一段片都冇講過嘅，咁所以咧就立即有網友咧就問我啦，乜還押候審唔係應該入荔枝角嘅咩？點解會判佢喺警署嗰度還押咧？咁好似同一般嘅處理好唔同喎，咁點解會咁咧？咁其實呢一點咧我可以講咗先嘅，就係其實呢根據法例咧，裁判官條例咧，如果係唔超過3日啊，你係可以判佢喺警署嗰度看管嘅，因為其實可能咧有啲程序係會喺警署度方便啲嘅喎，例如你再要同佢落口供啦、警戒問話啦，又或者要做認人手續啦，可能之前係趕唔切做呢啲手續嘅。咁如果你仲有好多呢啲手續你要做嘅話咧，其實警方咧係可以申請，即係向裁判官申請咧，就希望繼續由警方看管，咁啊方便去做呢啲嘢。咁但係咧裁判官條例講到明咧係要3日之內嘅，如果你超過3日咧就要另外一個手續去申請啦。咁所以咧今次就係咁樣，佢將案件押後到8月8號，就係想完成埋呢啲程序。咁既然係想完成埋啲程序咧，就如果喺荔枝角咧就好麻煩啦。咁所以咧就喺警方嗰度看管。咁另外仲有人話咧，就係話呢次事件其實唔係由眼神問題而引起嘅喎，好似係因為咧左口嘅女朋友咧都係做美容生意嘅，有2間美容院嘅，而且咧曾經介紹過啲客俾死者嘅，即係算係合作過嘅，當中仲有啲錢揾你瓜葛嘅，咁所以咧左口一直有追佢數嘅。咁而且根據呢個傳言咧，就話咧當日其實唔係咁啱咧喺4樓嗰間酒吧嗰度撞到嘅，其實左口嗰班人咧係一早喺3樓嗰度咧就已經部署集結嘅啦。咁仲間中有人上去睇下，即係間中上4樓嗰度睇下個情況，睇下方唔方便下手嘅。咁但係仲見到佢有好多人啦，所以佢就唔喐手住。咁然後等啲人散咗咧，就剩翻左口同埋幾個人喺度嘅時候咧，先帶隊上去揾死者講數嘅。咁講下就搞出人命啦。嗱，呢個傳聞究竟係咪真嘅咧？一陣我就想分析一下。咁而且如果係真嘅話，咁又會唔會影響謀殺或者誤殺罪嘅判斷咧？咁另外咧，仲有人話咧左口係自首嘅喎。咁而家就連偉傑都自首埋啦。咁佢既然係自首，會唔會影響佢嘅判決咧？例如會唔會由謀殺變做誤殺咧？咁另外亦都有會員留言問啊，就話其實案發嘅地點係酒吧啊嘛，咁雙方都可能飲咗酒嘅。咁被告會唔會係用酒醉嚟做抗辯咧？因為如果醉咗嘅話咧，即係冇咗謀殺罪嘅心態元素啦。咁係咪係有可能打甩謀殺罪而變成誤殺咧 ？OK， 咁今日我就係想同大家分析下呢啲嘢啦。不過喺講呢啲嘢之前咧，我哋一齊聽下呢宗案最新嘅進展係點先。警方喺8月4日至5日期間，再拘捕4名年齡介乎26至33歲嘅本地男子，全部涉嫌謀殺。消息指4人綽號分別係偉健、史迪仔、青海同埋林。警方相信佢哋都曾經參與案發當晚嘅施襲。當中31歲嘅偉健，據報係自行到警署投案。換言之，繼左口之後，案件再有1名被警方追查嘅主要人物自首，計埋最新4人。警方至今一共拘捕16人，包括13男3女。較早前被捕嘅12人之中，已經有8人被落案起訴，4人被控謀殺，另外4人被控協助罪犯，其餘4人就獲准保釋候查。今次最新被捕嘅偉健等4人，警方亦都表示會暫控佢哋各1項謀殺罪，預計8月6日上晝喺九龍城裁判法院提堂。所以截至8月5日下午，呢宗案件一共有16人被捕。當中8人已經正式被控，另外4人即將被控。假如最新4人如期提堂，案件將會有合共12名被告，當中8人面對謀殺罪，4人面對協助罪犯罪。而呢一個數字亦都反映，警方目前唔單止係追查直接落手施襲嘅人，亦都同時追查案發後有冇其他人協助涉案人士逃走、匿藏或者逃避警方拘捕。咁原來偉健咧係31歲嘅話，上一段片咧講咗26歲，咁其實係31歲先啱。
其實都合理嘅，26歲做大佬，好似太年輕啦，咁但係又唔係喎，因為咁年輕嘅人做大佬咧，其實而家係大有人在喎，尤其是喺而家黑社會人手短缺嘅情況咧，26歲都有可能做大佬嘅。咁但係事實上佢係31歲啦。今次佢都係自首嘅。上一段片有人留言咧就話，明明被告係自首，咁點解警方喺發佈會嗰度咧就講到去黎庭掃月嗰度行動嗰度拉咁咧？咁係想法庭唔知佢自首嘅，以為係真係拉到嘅，咁會唔會對被告係不公平啊？嗱，首先，其實法庭係唔會根據警方發佈會嘅內容去判案嘅，甚至法庭應該唔會聽添啊，唔會理警方發佈會講嘅任何嘢嘅。即係我成日都講啊嘛，警方發佈會嗰個其實只係控方嘅案情嚟啊嘛，而且仲係初步控方嘅案情啊，隨時會變嘅。咁所以法庭只係會根據真係開審嘅時候嗰個控方案情為準嘅，唔會理警方發佈會嗰時嗰個初步嘅控方案情嘅。更何況控方案情啫，咁仲有辯方案情啊嘛，仲有辯方抗辯嘅嘛。最後法官究竟信唔信控方嗰個版本呢？都要睇下辯方嘅案情係點，佢抗辯係點噶嘛。所以警方喺發佈會上面講咗乜呢，都一定影響唔到法官嘅判決嘅。而且自唔自首喺普通法嚟講呢係冇關係嘅。普通法你係咪真係有罪，就只係睇你係咪 hit 中晒告你嗰條罪嘅所有控罪元素嘅啫，唔會睇你係咪自首嘅。即係唔會因為你係自首，你嘅意圖就由嚴重傷人變成唔係嚴重傷人噶嘛，係嘛？所以喺判決嗰時咧，係唔會理你係咪自首嘅，反而去到判咗之後有罪啦，先會考慮埋自首呢個因素啫，即係睇下會唔會減刑咯。但係只係考慮啫喎，唔一定因為你自首就減刑嘅喎，因為自首還自首，最重要睇下你有冇悔意嘅，即係法庭喺量刑嘅時候咧，係睇你有冇悔意嘅。如果你自首完之後咧，你都冇悔意嘅話，咁你自首都唔會減你好多刑嘅，除非你係自首之餘仲認埋罪添。否則咧，如果你純粹自首而唔認罪嘅話咧，其實影響係唔大嘅。當然你都可以要成為你求情嘅一個理由嘅。但係最後係咪真係因為自首而減到刑咧？係要視乎法官點判嘅啫。好，不過我明嘅，有啲人嘅意思就係話咧，如果佢自首得，都應該因為佢自己心知肚明，佢唔係謀殺，咁佢先會自首嘅。因為如果你係謀殺嘅話，你真係唔敢自首噶嘛，終身監禁噶嘛，係咪？咁呢個諗法啱唔啱呢？嗱，係有可能嘅，但係呢個唔係唯一一個可能性嚟嘅喎，因為仲有另一個可能嘅，就係可能佢係無知啦。例如，真係有好多黑社會嘅人呢，都會以為呢，我嘅意圖只係斬佢啫，我想教訓下佢啫。我講到明唔好斬佢手，唔好斬佢腳㗎啦，就只係想教訓下佢啫，我唔係想攞佢命啊。咁所以我唔算係謀殺嘅，我唔係意圖想殺死佢。好多黑社會人斬人呢，都帶住呢個心態嘅，無論叫人斬人嗰個，或者真係揸刀落手斬人嗰個，都真係帶住呢個心態嘅。佢係以為大佬叫我斬佢手腳啫，所以我斬佢手腳，我唔算係謀殺嘅，我唔係想斬死佢嘅。但係問題喺法律上唔係咁諗嘅喎，法律上謀殺罪控罪元素先我講過 N 次啦，其實唔一定要意圖想殺咗佢啊嘛，只要你係意圖想嚴重傷害佢就得噶啦嘛。你斬佢，就算只係想斬佢手斬佢腳，咁都係嚴重傷害嘅。你唔會話斬佢嘅手腳啫，唔係嚴重傷啊。嗱，斬手腳係嚴重傷啊，只要你有刀傷啊，有骨折啊，呢啲都係嚴重傷啊。只要佢係嚴重傷，然後因為你嘅行為而死亡嘅話咧，咁你就係謀殺嘅啦。但係好多人真係唔知喎，真係以為我只係想斬佢啫，唔係想殺佢嘅，咁所以咧我就唔係謀殺嘅。所以雖然左考同埋偉健咧肯去自首啊，但係都唔代表佢真係冇謀殺嘅，最多係代表佢以為自己係冇謀殺啫，即係佢認為自己係冇謀殺。但係唔代表佢真係冇謀殺。而且咧，而家警方係黎庭掃月啊嘛。通常警方黎庭掃月嘅目的咧，除咗真係想睇下你會唔會喺嗰度啦，即係喺掃月嘅時候會唔會揾到你啊？另一個目的咧就係想搞到你變成過街老鼠啦。即係話嗱，而家你因為咁嘅事而殺咗一個人啦，咁呢件事好無謂噶嘛。你又唔係爭地盤，又唔係因為啲大事，又唔係因為啲江湖恩怨而殺人，你純粹因為眼超超嗱，我就當可能因為你啲私人恩怨啦。咁你因為你嘅私人恩怨殺咗個人，搞到我冇啖好食喎。而家黎庭掃月咧就係想搞到啲人冇啖好食。所以警方目的咧就係話嗱，一係你就交佢出嚟，如果唔係咧，我就日日搞你，搞到你冇啖好食。由於真係因為呢咁小事而搞出人命咧，啲黑道嘅人咧都唔會好支持你嘅。所以真係有可能咧會變成咗一個累街坊嘅過街老鼠嘅。喺咁嘅情況之下咧，加上可能真係以為自己冇打死人啦，可能佢真係選擇自首都唔奇嘅。OK， 不過當然啦，呢個都係只係我自己估計嘅，係唔係真呢？到而家嚟講真係唔知嘅。
OK， 好啦，咁另外咧就有人話咧，其實呢件事係咪真係因為眼神問題起衝突啊，或者態度問題啊，會唔會真係偶然啊？定其實真係因為死者嘅女朋友琪琪同佢有金錢瓜葛啊？即係因為而家有啲人係咁樣傳嘛，就話其實唔係偶然見到眼超超嘅，其實真係有啲瓜葛嘅，仲追佢錢嘅，所以就專登揾機會教訓下佢啦。嗱，基於有人留言問我呢件事呢，咁所以呢，我又真係不斷去搜尋下，睇下揾唔揾到一啲資訊去證明呢件事喎。咁最後呢，其實我係揾唔到確實嘅資訊嘅，咁但係又唔係完全揾唔到喎。我係揾到我認為係源頭，即係好大可能係源頭嘅兩個 post 嘅。咁但係問題呢，呢啲 post 呢，我個人嚟講就唔覺得好可信嘅。例如一個 Flat 嘅貼文啦，佢就話呢，喺 IG 嗰度睇到左口與女朋友有2間美容院，但係有機會係洗黑錢嗱，就咁一句啫喎。咁你見到佢講呢一句呢，其實冇乜邏輯，係冇乜推論嘅喎。第一句就話左口與女朋友有2間美容院，嗱，我唔知真定假啦，當係真先啦。咁有2間美容院就大有機會係洗黑錢嗱，即係你講到好似所有美容院都係洗黑錢嘅喎，只要有2間美容院就係好大機會洗黑錢嗱。如果我睇到呢個貼文呢，我係一笑置之嘅，因為個邏輯真係跳躍得太快啊！咁但係你見到下邊啲留言呢，立即發酵喎，立即下邊第一個留言呢，就話聽你咁講，好大可能真係黑吃黑尋仇喎。咁然後再下邊呢，就有人話啦。死者係美容院救星，會唔會係救過左口條女嘅美容院啊？會唔會其實唔係真係眼超超而行兇啊？咁跟住落嚟咧就越傳越實啦，即係你聽到咧上面只係一個簡單跳躍邏輯嘅推論，然後咧就越推論就越實在。咁開頭都會講會唔會係乜？會唔會係乜？下邊已經冇咗會唔會係乜啦？下邊已經一路推落去咧，就推出一個好確實嘅版本，變成咗原來係咁，原來真相係咁，竟然係咁，變成咗咁樣咯。即係上面明明你睇到佢哋係估嘅啦，下邊啲人會覺得竟然係咁嘅。嗱，呢個就好奇怪嘅。咁另外咧就喺再2日之後，即係嗰個 post 嘅2日之後咧，就有另一個更加確實嘅 post 喎。呢個 post 咧就話 from 反黑資訊嘅。咁佢就話咧，死者 Isaac 同左口條女係做美容生意嘅。消息指咧，左口條女咧介紹咗啲客俾 Isaac，佢哋之間有合作過，繼而產生金錢問題。左口一直都有追數。死者 Isaac 當晚去金蝶4樓參加個生日派對，壽星仔係一名律師，所以一開始就瘋傳有個律師係翁靜晶嘅徒弟俾人打死咗。呢個生日 party 係包咗場嘅，佢哋一班人飲酒燒嘢食，所以死者同左口並非同場，更加唔係隔離台互相因眼神問題而引起衝突。當晚一班打手一早喺金蝶3樓集合，再間中派人上4樓視察，等到4樓啲人散緊啲，左口就帶隊上去揾 Isaac 講數，講下就搞出人命啦。嗱，呢個咁詳細嘅版本呢，佢係有成3000幾個讚好喎，4000幾個轉發喎，400幾個留言喎。咁所以我有理由相信呢，而家坊間嘅呢個版本嘅傳言呢，都係源於呢個 post 嗱，我估嘅嚇，可能有其他 post 我睇唔到啦嚇。咁但係呢，其實呢個 post 嘅內容係咪真呢？所謂反黑資訊係咪真係反黑資訊呢？乜嘢反黑資訊呢？咩人講俾你聽呢？點樣證實呢？嗱，一律唔知。不過就算係都好啦，即係有時可能佢真係反黑嘅朋友啦，咁反黑就口所講咗俾你聽啦，咁所以佢又 post 咗出嚟啦。咁但係如果真係嘅話呢，警察點解要喺記者會上面講大話呢？因為而家警察就話呢，其實嗰個生日 party 呢完咗㗎啦，完咗，但係呢，死者同幾個朋友呢就繼續留喺度，然後左口喺呢段時間呢，即係已經解封咗啦，俾其他人入去嘅時候呢，就入去坐喺隔離。咁但係呢個 post 咧就話，其實佢哋唔係坐隔離嘅，喺3樓部署，然後間中上下去睇，然後發現其他人走咗之後呢，佢就走去同佢講數啦。呢個版本同警察講嘅版本呢係唔同喎。咁如果呢個版本係真嘅話，警察點解要喺記者會嗰度講大話呢？即係照計係冇好處嘅喎。咁而且如果呢個版本係真嘅話，點解當時左口會咁有信心喺度等呢？又間中上去睇下呢？因為其實佢唔知道喺個生日 party 散咗之後會唔會一齊走咗噶嘛？係嘛？可能一散就全部人走噶嘛？咁但係而家好似呢，佢哋喺3樓等，佢明知死者呢其實係會喺散咗之後都唔走嘅，咁所以咧就上去找佢負氣啦。咁點解會咁有信心咁樣部署嘅呢？咁而且如果真係預咗部署尋仇嘅，咁照計佢又唔使親身在場喎，叫啲細
去做咪得咯。如果喺講數嘅話，又唔使喺呢個場合嘅喎，你話要出去講數咪得咯。咁所以我個人嚟講咧，就覺得呢個版本咧唔算太合理嘅。即係如果要估，我都可以作個版本嘅。例如喺 party 完咗之後，原本由包場變成咗得翻死者幾個人嘅，咁就由包場變成咗得翻幾個人同埋左口嗰班人嘅。咁可能左口嗰班人飲酒飲到好嘈啦，咁死者可能提咗佢兩句啦。咁左口就覺得，喂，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你叫我靜啲，咁所以就鬧翻轉頭啦。咁死者又可能覺得呢，喂，而家唔係80年代，你估你黑社會大晒咩？咁所以就唔卸佢，又鬧翻佢轉頭。咁但係左口啊，雖然唔係真係活喺80年代啊，咁但係可能佢仲係80年代嘅思維喎，咁所以真係覺得黑社會係大晒嘅，咁所以又發動啲兄弟圍毆佢嗱，咁呢個版本都有可能嘅喎。咁當然咧，呢個版本我係亂作嘅啫，因為而家仲未審咧，我係唔會知道當時係發生咩事嘅。咁但係我覺得我呢個亂作嘅版本咧，都似乎合理過嗰個尋仇嘅版本嘅喎。咁當然啦，嗱，邊個版本係真咧，我係唔知嘅，即係邊個版本係真相啊？其實到呢一刻咧，我哋係冇可能知嘅。即係我經常都講咧，其實係唔係真相就唔係鬥合理啊嘛。有時合理嗰個唔係真相，唔合理嗰個先係真相啊嘛。咁但係我嘅意思就係話咧，其實我哋而家好難知道呢個 post 所講嘅係咪真係呢件案嘅內情嚟嘅。咁而且咧，就算今次真係有預謀尋仇啊，都唔代表佢真係謀殺嘅喎。即係有人話啊嘛，如果呢個版本係真嘅話，呢個有預謀嘅版本係真嘅話咧，就真係謀殺啦。咁但係其實唔係喎，係唔係謀殺咧？就真係睇係咪可以證明到佢意圖嘅啫。即係咪真係想嚴重傷人嘅啫？嗱，例如果真係有預謀嘅話，但係佢個預謀本身係想冚佢兩巴嘅啫，或者想教訓佢，只係打佢幾拳嘅啫。咁但係唔知點解咧，有啲意外發生咗，可能係跣腳，咁所以佢個頭就冚親，然後死亡嘅。嗱，如果咁嘅情況咧，即使佢係預謀喺3樓嗰度走上4樓嗰度走負氣都好啊。咁但係如果你證明唔到佢預謀係想嚴重傷人或者殺人嘅話咧，咁都唔可以單單因為佢預謀而話佢係謀殺嘅。相反，即使佢係冇預謀啊，只要控方可以證明佢哋喺呢次偶然嘅衝突裏邊咧，係專登想嚴重傷害死者嘅，咁就算係謀殺嘅。咁所以真係唔可以咁簡單話佢係可能有預謀就係謀殺嘅。最重要係睇下佢預謀係乜嘢，佢嘅意圖又係乜嘢。OK， 不過呢一點呢，我覺得最令我上心嘅咧，就係我發現而家啲人處理資訊嗰個態度似乎都幾輕率嘅。即係例如我頭先講嘅第一資訊呢，即係嗰個 post 啊，嗰個 post 只係話呢，佢女朋友有2間美容院，然後就立即話好可能係洗黑錢咯。咁如果你單單睇呢句説話咧，你會覺得佢個邏輯跳躍得太快啦。咁照計就應該係一笑置之嘅。咁但係你睇下下邊留言咧，先令人震驚。即係下邊睇留言嘅人咧，見到有呢個咁跳躍嘅邏輯咧，佢唔係反駁佢邏輯啊，而係順住佢邏輯啊，係話照咁睇應該係尋仇喎。嗱，就算我當我退1萬步啊，當佢呢個亂估嘅嘢真係估啱咗都好啊。咁但係單從佢呢1-2句咧，呢個 post 咧，你冇理由即刻會覺得佢係合理，然後再估多啲嘢上去噶嘛？因為你睇啲留言咧，啲人真係唔知點解咧，會當佢嗰個推論咧係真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再加一啲自己推論落去，即係所謂嘅推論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再下邊咧就變成言之鑿鑿咁話，佢哋真係有恩怨嘅。即係嗱，你要記住喎，呢啲留言咧係喺另一個 post， 即係頭先話from 反黑資訊嗰個 post 之前2日出嘅喎。即係喺呢個反黑資訊呢個 post 之前呢，啲人已經根據呢個咁簡單嘅所謂推論呢，而一路推到好遠咯。而且推下推下咧，會發現咧後邊嗰啲留言已經當咗係真嘅。即係例如佢會話：哦，原來係咁，原來有咁嘅內情啊！哇，原來件事真係咁複雜啊！即係從一個簡單嘅廢噏，慢慢就變成一個好完整嘅版本。然後後邊啲人咧已經當正呢個係事實。嗱，呢個咁嘅情況咧就真係要好小心，因為之後如果你再引述嗰啲後邊嘅留言咧，呢個就已經變成一個好似已知嘅事實咁樣。OK， 而且其實同樣情況咧，喺蔡天鳳案啊或者可伯嗰宗案咧，都有好多咁嘅情況嘅，即係會係因為啲估下嘅 post 啊，然後就好似接龍咁接啦，最後接咗一個坊間傳言出嚟，然後呢個坊間傳言咧就變成咗一個法庭都唔知嘅版本啦。可能喺幾十年之後咧，又會出現咗呢宗案咧，其實唔係咁簡單嘅，其實真正嘅內情咧係點樣嘅。嗱，喺以前咧就已經有咁嘅情況啦，而家喺啲資訊咁發達嘅情況之下，喺同一個 post，你都會見到咁樣嘅轉化，呢個現象真係令人憂慮。
咁都係啦，都係講翻句啦。其實我真係唔知呢啲傳言係真定假嘅，我係冇任何資訊去推翻呢啲傳言嘅可靠性嘅。我只係話喺我仲未揾到呢啲資料嘅可靠出處之前呢，我本人係唔會當呢啲事實係真嘅，亦都唔會認真看待嘅。即係我唔會排除佢可能性，亦都唔會當佢係真咁去看待。OK， 好啦，咁今日公開嘅部分係咁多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支持我呢個頻道，留言入會睇廣告，或者根據我置頂留言嘅方法，單次贊助呢個頻道嘅。又或者入埋 Patreon 長期資助呢頻道嘅發展嘅。加入 Patreon 之後呢，你可以睇翻之前幾百集嘅會員獨家內容，包括今集嘅會員獨家內容嘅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，我想同 Patreon 會員咧講下呢，究竟呢宗案可唔可以用酒醉去抗辯啊？因為有會員就話呢，其實嗰個場合呢係酒吧啊嘛，咁酒吧雙方都飲咗酒係好正常嘅，咁所以其實即係有合理嘅可能。